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我哋煲呢個海參湯呢，材料就有豬展骨，有埋條筋嘅，呢條筋都有膠質嘅，對於嗰啲筋啊都好好嘅，以形補形啊嘛。我哋成日都係講緊以形補形。點解要用豬骨呢？因為海參本身就係冇味，所以我哋要揾啲濃味嘢嚟到配搭佢。用呢個清補涼嚟做底，再加上呢個合桃，等佢個味道咧再濃啲啲，呢個海參湯就會更加好味。阿媽廚房，海參香港有好多隻入口嘅，喺上環嘅海味鋪咧，分分鐘咧可以揾到成10種8種。地方嚟嘅咧，有日本，有國內，又有俄羅斯、朝鮮、北海道、越南、澳洲都有。個名稱咧係非常之多。價錢方面咧，你買咩參啦？咁呢隻咧就係澳洲嘅豬婆參，買嗰時係乾嘅，就叫人幫我哋發咗佢。我驚買翻嚟有咩差池咧，就成隻海參就爛晒。通常我嘅要求就係2食。先煲湯後炆冬菇，呢隻海參呢就硬度呢冇乜，我嚟炆嘅。如果係煲湯呢，海參呢仲係有啲硬度噶，嗱你睇仲係幾硬嘅，好煙韌嘅，所以就未有發到咁大噶。你又可以煲完湯之後再炆。呢隻就係南美海參，超市好多一包包咁樣賣，已經浸發咗噶啦。翻嚟清咗啲腸之後呢，掉落湯嗰度煲，但係呢，你唔可以煲太耐喎，煲太耐呢，就好似軟大大咁樣夾都夾唔起，冇口感嘅，噗一聲就吞咗落肚噶啦。所以海參有好多種，想買邊隻視乎你。而家一個開4球，一次過唔使食咁多，細都得啦。煲湯呢，你要幾多就切幾多，切咗4份，可以分4次食用。睇下就將佢用保鮮袋1份1袋擺落冰箱，你幾時食就攞出嚟。而家我哋洗一下啲豬骨，啲豬骨咧係琴日就用鹽嚟醃咗，呢啲度洗一洗佢啦。小心啲羊耳咪走晒出嚟喎。加3公升嘅水，洗咗嘅材料倒落去。豬展骨過水，唔使放咁多肉落去嘅，唔係豬骨湯喎。加上你啲海參咧會有啲膠質，嗱見唔見到啲泡走出嚟啦？水滾啦，我放啲骨頭落，呢嚿筋係好難淋嘅，等佢滾一陣先至放海參。海參咧係海鮮，佢有種腥味啊，所以咧我叫落去辟下腥。呢度咧就係1/4嘅海參，冚埋一蓋，煲咗個半鐘噶啦。海參就係1個鐘，咁啊再撈翻起出嚟就係第2日炆，同樣有彈力嘅喎。唔好煲到咁腍咧，你就好難再整第2道菜。煲多15分鐘就得。而家煲好咗個靚湯，見唔見嘅豬腳筋啊？你唔係今日食，咁你用個保鮮袋入翻去之後，你如果聽日食就擺上邊個格，聽日未食住咧，你就擺冰箱。如果有咩喜慶咧，就即刻可以攞出嚟咧，切開1嚿嚿咁樣嚟到炆。而家仲有啲咬口㗎嚇，點啊？未完全淋晒，未溶晒㗎。仲可以易食噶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